呢個片會帶大家去睇一間睇北極光好正嘅酒店，仲有 DC3飛機殘骸影相最正嘅地方，點會錯過 Blue Lagoon 溫泉，人人去冰島都要去嘅。呢個片呢就會同大家講我哋冰島最後尾2日嘅行程，第7同埋第8日啦。今日呢就從埃吉爾斯塔迪爾 Eagle Stair 去機場，開車大概要5個零鐘，我哋就還我哋呢一架露營車，就攞翻個細車啦，然之後開車去到冰島嘅南邊，咁之後呢就會同大家講有幾精彩啦。要睇住個 tunnel 嘅話呢，要記得上網俾錢 tunnel.is。過咗洞口之後呢，24小時之內呢，記得要俾錢啦，如果唔係罰款㗎。還車嗰陣呢，佢會同你計㗎。Hello， 帶你去就買呢個北極光呢，我哋嘅攝影師呢，就可以喺呢一度拍攝啦。咁睇下呢個塊鏡同個食咧都係鏡嘅，咁有1、2、3、4間度就呢個公園嚟設施。OK， 咁我哋選擇呢一間咧係基本上係最細，因為佢哋啲大啲咧係有個熱池嘅，咁我哋唔使，因為我哋唔得閒浸。咁咧有咖啡啦。OK， 廁所啦。係，我哋諗住煮嘢食，以為冇 ，OK， 有煲喎。哇，有埋鹽添 ，OK， 就放個爐面。誒，小心！啊，有電爐啦！哇，實在太好啦！太好，太正。咁呢個床啦，咁熄下燈，睇見唔見出邊個景先嚇？睇下，即係我哋望到出去，人哋望唔到入嚟嘅。瞓車瞓咗咁多日，終於有床瞓啦。OK， 煮吧。早晨，今日嘅凌晨呢，我哋就要離開冰島啦。咁我哋有全日喺冰島嘅，咁下一站呢，我哋就要去飛機殘骸嗰度影相。冰島呢係有2個地方有飛機殘骸嚟影相嘅，咁呢個呢係比較容易去到嗰個，離開停車場行幾分鐘就到啦。另外一個要行幾遠㗎。日又大風又凍，如果只睇我相嘅話呢，就覺得啊好輕鬆。我哋嘅攝影師就決定影我呢個情況落嚟。我哋好感恩啊！因為而家係2度，未計 wind chill factor。我哋嘅 luxury lunch 係 butter and bread， 有 butter 係 luxury，bread 係 necessity。一站呢就去呢個 Blue Lagoon 嘅溫泉。佢呢一度個溫泉呢，同我之前浸嗰個係唔一樣嘅，佢啲水係藍色嘅。呢度大型得很啊！包裝有3種唔同嘅包裝嘅，咁我哋訂咗 premium， 即係佢包2個飲品啦，2個 mask 啦。咁入嚟之前呢，人人都要先沖涼。咁如果你係買個 premium package 嘅話呢，就可以攞個浴袍嘅。佢啲水咧係好奶藍啊，
所以啲頭髮咧就會好乾嘅，有蘇肥。咁女士們就綁起身啦，就擺好多護髮素上去。咁我哋咧就有3個 mask 啊，然之後2個飲品，咁全部咧都係喺水度去嘅，去攞嘅。咁我哋而家先去攞。我哋嚟呢度攞 mask。呢個係咩啊？lava。第3個 mask， 呢個咩啊？係咪 algae 啊？呢個你哋中意 algae 啊？話咩啊？放舟係嘛？炒之後青春係嘛？誒，福祿壽啊！條頸啊！今次仲唔靚？唔好擦眼啊，蠢人！唔好擦眼。喺呢度後邊又攞 mask， 睇下。呢係雪糕嚟咁樣，喺隻手度。睇後邊呢度好大㗎，好煙嘅呢度。上次火山爆炸上2個禮拜啊，啱係嚟到呢一度啊，所以呢度都要疏散㗎。就係入steam 火山啊個入去。OK， 到此為止。依家我哋去沖涼，沖完涼食飯。因為咧，呢度有3個餐廳嘅，一個係米芝林，另一個係 Lava Restaurant， 另一個係 cafe。咁我哋訂咗咧係 Lava。緊我會播放一集叫做 Trip Talk 冰島，我同 Francis 會同大家分享冰島嘅點滴。心急咧就係影快閃啦，咁其實個閃光燈可能個電又因為嗰個風啊喺度吹嗰件衫啊，嗰個動態頭髮啊嗰啲嘢咧，其實我唔需要，我係攞嚟補光嘅咧，其實係可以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你需要壓光嘅話，即係意思話你個燈光咧係要光過個太陽光嘅話咧。你係需要一眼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得要收睇我個 Trip Talk 冰島啦！未 subscribe 嘅朋友請你 subscribe，我播出嘅時候你會馬上收到通知。